咁你咁多年後20幾年，你有手年年加2到3個%工資，你冇加到起碼你上個政府網頁咪睇到咯，嗰啲人幾錢？我最記得睇電視嗰下咧，一年唔知3萬蚊。佢啲公開啊，嗰啲司長咧，唔知好似37萬幾，好出嚟嗰下真係滿天華星。而家20幾年，你話佢而家2到3個%，佢哋加好犀利啊！我睇到好似3%，縮大咗。一投訴咗啊，第日去攞身份證，我話排隊啊嘛。你攞咗籌，你冇理由喎。呢啲大陸如果你搞佢哋成日搞啲居住證啊，搞啲車牌啊，去換車牌，又重新去領車牌，1個鐘就唔使搞。呢度講車牌，講7個鐘。嚟講車牌，我用外國車牌去大陸到。大陸唔知，香港就得。我聽我幾個朋友都話唔得，一定要轉香港車牌。我唔知啦，總之係香港車牌。香港啊？係香港車牌得。我以前揸車3個大陸車牌嘛，根本冇揸車咧3個車牌。我話早期我話8幾年3個車牌，你抄咗有3個大陸牌，抄咗好過抄咗好，而家唔得啦，嗰啲電腦用咗好似都唔知你㗎。我攞一個廣東攞一個海南島攞一個3個車牌，你抄完佢有個車牌，因為我哋揸車啲時加州國車。而家唔得啦，而家佢連網啊，睇住你簽名啊，而家好，而家嗰啲犀利。而家大陸犀利啊！大陸好多早學嘅中央嘅。係啊，你話大陸衰，但係佢做嘢好，嗰啲政府部門投訴都有人嚟啊。我哋打12345咧，12345打去市政府嘅投訴，佢會覆翻嚟。我打幾次投訴，打1、2嚟啊。投訴佢又喺網上覆翻你啊！你根本你攞籌1個月我都冇籌。我投訴佢噶嘛，我話你哋攞香港市民嗰啲納稅錢出嚟，你有咁大頭睇嘢，全世界都做埋，嗰啲大陸嗰啲全部都係你用錢佢入籌俾你喎，好多人話2、3千蚊佢